今日咧就過到嚟元朗屏山嘅文物徑，係啦。政府咧就響2007年，香港唯一一個圍遷嘅文物徑啊。今日星期一，文物館嗰度咧已經係今日休館嘅，冇得參觀。係啦，過到嚟呢個屏山。近住天水圍嘅呢個位置嚇，屏山咧就係最古老嘅村落，係有800幾年歷史嘅。係啦嗱，之前啲村落嗰啲建築咧，嗰啲屋咧就係由紅磚嗰啲青磚而建嘅全部嚇。係啦，屏山咧係鄧氏家族㗎嚇。係啦，呢度咧有2間祠堂喎，嗰個建造年代唔同嘅。嗱呢間咧，鄧氏宗祠咧就係響元朝1271年開始建，呢間咧係響1500年建嘅，年代唔同爭幾百年嚇。係啦，嗱呢2間祠堂都好。保持好完整啊！嗱，係啦，呢間咧就係鄧氏宗祠啊，呢間咧係二公祠啊。一入到嚟祠堂呢度咧，好大㗎嚇，地方都好闊，好開揚嘅。嗱，嗰啲古建築啊，好多嗰啲。祠啊，嗰啲棟梁啊，嗰啲咩啦嚇，好靚嘅。嗱嗰陣時咧，響呢度屏山呢度咧，個村落咧，嗱呢度係嗰2座祠堂啊，係啦，呢度係新界地方啊。1898年，英政府租借我哋呢個新界九龍啊。當時咧就係響1899年咧，就呢個屏山呢度咧，香港大薩任港督過嚟呢度，村民呢度合照影相參觀，係啦。屏山呢度咧係有3條圍6條村。鄧氏家族啦，因為啲圍頭人啊佢本身有丁屋嘅，嗱而家起啲3層高嘅丁屋係啦，圍有唔同村喎圍村咧就係有圍牆嘅，圍住嗰條村叫做圍村，冇圍牆嘅嗰啲咧就叫做村，係啦。呢度有條大炮喎，有門大炮嚇。唔好大嘅啫，擺設呢度。古時嗰陣時用大炮嚟去打家伙嗰啲海盜啊嗰類啊。呢度咧係後海灣之前近海嘅，依家填海前變成後邊係天水圍嘅啦，係啦。呢條屏山嘅文物徑咧就係全長係1.6公里呢度有間叫做詩室即係以前讀書嘅地方啦喺門口度有部古董喎古董車哇好古老㗎啦，呢啲車好有型添喎係啦。行過呢度咧有道古井，係啦，呢個古井咧就係6角形嘅，俾網圍住咗啦，驚啲手仔跌咗落去啦依家冇。依家有水喉食水啦，依家唔需要用啦。嗱，呢個古井咧，6角形，係啦。蜜蜂鬥嗰個巢咧，係咪全部6角形6角形嚟講咧，俾啲生物專家話咧，就係最堅固最儲存量最多嘅，好似蜜蜂鬥咧，就係話係俾專家話係一個生物嘅建築師嗱，呢度古井咧係6角形嘅係啦，
因為啲蜜蜂竇咧，六角形咧係堅固同埋儲存量最多嘅，係啦，所以咧嗰個結構上非常之古時啲人好聰明啊！沿路見到啲圍牆裏邊咧叫做圍村啦，裏邊住人㗎嚇，都有嗰啲新起嘅樓起咗，係啦。以前啲圍村咧，前邊咧大多數有硬塘㗎嚇，係啦，呢度硬塘嚟㗎。即係好似風水啊嚇，係咪咁啊？係啦，呢度有硬塘嘅。行過文物徑呢邊咧，呢度咧就係天水圍西鐵站啊，係啦。隔離咧就係聚星樓，呢度係聚星樓啦啊。有時搭巴士咧，到天水圍啦，站啦有聚星樓有個站嘅，係啦。呢個聚星樓咧，嗰個高度咧係13公尺，即係13米高，3層啊！呢度咧有段歷史㗎嚇，之前咧係7層嘅，可唔可以經過咁耐時間咧，就話俾颱風啊咩上邊打爛咗，就少咗4層，依家變咗3層嚇，係啦，都係六角形嗰個設計嘅喎，係啦，頭先講過六角形係比較堅固嚇。係啦，呢個聚星樓咧就係保留咗依家600年歷史，響呢個2001年咧，俾政府列為一個古建築嘅1級歷史建築啊！上邊寫住聚星樓啊！裏邊咧又俾人參觀啦嚇，呢度咧就可以有條樓梯上去上邊嘅，係啦，保留咗600幾年歷史非常之好嚇。